我哋依家睇一個新港城 C 座490尺嘅三房租盤，景觀都幾開揚嘅，望住馬鞍山。呢度係客廳啦、飯廳，門口入嚟嘅左手邊就係廚房，櫥櫃同地磚都換過㗎啦。洗衣機、雪櫃就應該可能未買啦。睇下啲房先。第一間細房，第二間細房，兩個都差唔多啦，2米乘2米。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後邊有個凹咗嘅衣櫃位嘅。景觀同廳房一樣，都係睇住馬鞍山，向南，所以冬天都唔會怕凍嘅。洗手間原裝，但係維持得幾好。個馬桶換咗啦，同埋嗰個本來係浴缸嘅換咗做呢個企缸，咁同埋亦都有窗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